平時又染又夾，真係好傷頭髮㗎。而家用咗 And Honey Pixie 蜂蜜飄逸柔順系列，專門針對毛躁頭髮同埋細軟髮質。And Honey Pixie 洗頭水含超高嘅鎖水力，令秀髮含水量高達14%。And Honey Pixie 護髮素使用3重蜂蜜配方，包括麥盧卡蜂蜜、意大利產金桔蜂蜜同埋日產原生蜂蜜。用埋補水護髮美容液就令到頭髮更加柔順，加入咗摩洛哥堅果油、蜂蜜、角蛋白、透明質酸同埋黃金蠶絲蛋白。每種產品嘅香氣都結合咗果香同埋花香。所有產品都不含人造色素、防腐劑、礦物油，亦都冇經過動物嘅測試。用完 And Honey Pixie 系列，頭髮即刻變得柔順有光澤。而家香港同埋澳門都有得賣啦。